大家好，我係嘉欣啦。今日同大家介紹我哋鋪頭嘅新產品。第一件我想同大家介紹嘅就係我哋最新出嘅華強北嘅Polo 17嘅同款平板啦。呢啲平板咧係都國際版嘅10.1寸，細個啦，拎出街啊，呢啲全部都冇問題㗎。拎出街嘅話就好方便啦。以前有啲朋友都話可唔可以揾一隻可以行出街唔係咁重嘅平板咧？咁呢隻平板就非常之適合啦。佢呢隻咧就係插卡版嘅，裏邊有兩個卡槽，可以插2張電話卡，或者數據卡，全部都得。又或者咧插1張電話卡啊，1張數據卡都可以㗎。就係比較適合拎出街，同時需要上網嘅朋友，就唔需要佢連其他人嘅 WiFi， 咁樣拎出街就非常之方便啦。而且佢細個好薄身嘅，你睇呢隻都好薄嘅，就非常之啱晒出街啦。又或者去旅行嘅朋友。咁呢隻就係國際版噶啦，國際版噶我哋會幫大家已經 download 嗰啲Google 啊、Facebook 啊、WhatsApp 啊呢啲全部都要幫大家 download 晒。然之後咧，我哋都同大家download 嗰啲開心睇啊、嗰個 Apps 啊，你可以睇戲劇啊、英超啊、D 加啊呢啲全部都冇問題，我哋會幫大家 download 噶。咁我覺得呢隻咧就非常之適合老人家，佢可以睇煲劇啊，亦都適合小朋友去學習練字啊。因為我哋呢個平板咧係有嗰個手寫筆俾大家㗎。咁配呢個手寫筆俾大家，如果有啲老人家佢唔識手覺得唔順滑嘅話，就可以用呢個手寫筆篤下都幾得意嘅。然之後小朋友啊，可以攞出嚟練字啊、畫畫啊都好唔錯㗎。咁樣翻去就唔會忘記㗎啦。都可以做文書啊、圖屏功能啊，全部都有。咁呢陣我哋見到啦，呢個係17 Polo 嘅同款平板啦，仲有另外一隻就係三星嘅同款㗎啦。如果你中意呢個三星嘅平板咧，你可以揀呢隻。佢呢兩隻內容都係一樣嘅，只不過係後視鏡呢個後視鏡唔同啫嘛，組合唔同。呢兩隻都有筆送俾大家㗎，自帶呢啲筆俾大家可以用嘅。我哋會同大家配套一啲周邊嘅產品，就係我哋嘅皮套，我哋係送俾你㗎，同埋鼠標啊、滑鼠啊，同埋鍵盤一張保護膜，同埋呢啲產品仲會另外配多一支手寫筆俾大家。咁我哋香港嘅朋友就係用呢個插頭嚟插架，插就可以啦。充電線啊，呢啲全部都會配晒俾大家。仲有呢個 Type C 嘅轉接口，就係你呢個插入去之後咧，插入喺呢度咧，你 U 盤啊呢啲全部都可以讀到資料嘅。你可以 download 一啲視頻直接喺呢度睇㗎。如果咧有啲朋友話佢睇電視需要個支架，咁我哋有呢個可以旋轉嘅支架送俾大家嘅，呢啲全部都送俾大家。咁大家拎翻去香港，連上你嘅 WiFi 或者你張卡之後，你就可以直接用嘅，唔需要其他操作啦。我哋呢隻17 Polo 嘅同款，我哋有其他顏色。咁咧呢隻三叔嘅同款咧，我哋有黑色同埋深藍色、灰色。咁呢隻我而家同大家介紹嗰啲價錢。呢隻平板咧，呢兩隻平板都係我哋而家賣都係180蚊，就可以送俾大家咁多嘢啦。歡迎大家嚟我哋鋪睇下啦。同大家介紹嘅第二件產品就係我哋Lenovo嘅平板啦。呢隻係12.1寸嘅，呢隻就大一啲，大家睇電視可能會更加方便啲。咁呢隻係 WiFi 嘅國際版嘅，我哋同之前嗰件 iPad 都一樣，俾大家 download 嗰啲 Google 啊 Apps、WhatsApp 啊、Facebook 啊呢啲全部都要幫大家 download 晒，都係一樣嘅。咁我哋亦都幫大家裝埋嗰啲開心睇嘅電視啊，你可以睇電視啊、戲劇啊、K 歌啊呢啲全部都冇問題。咁呢隻都可以用嗰個分屏嘅功能。呢隻我哋開機啊都幾快嘅，因為呢隻係嗰個8+1 200G 㗎，呢隻就運行速度就比較快啲。之後咧我哋可以直接喺呢度。咁呢隻都有分屏嘅功能。電腦模式啊，開啟電腦模式，咁大家就可以做埋文書啊，而且呢隻都有圖屏嘅功能，可以連藍牙呢啲全部都有。國際版嘅8+1 200G，佢搭載嘅係天璣6400嘅處理器，就運行非常之快嘅。我哋可以睇到，然之後我哋呢啲軟件啊，全部都幫大家 download 晒，大家拎翻去之後咧就可以直接用噶啦。而且咧，我哋呢度可以切換嗰個電腦模式，我可以單一個小型嘅電腦用。同埋支持分屏功能啊，同一個屏幕咧，我哋可以同時處理兩件嘢，亦都支持無線同屏。如果你唔想盯住平板嘅話，你都可以直接投屏到加屋企嗰個電視啊、投影儀啊，呢啲全部都可以用嘅。
你哋買翻去之後咧，我哋幫你download嗰啲 Apps 啊，咁你拎翻去之後咧就可以直接用㗎。佢嘅音效啊都好靈嘅，因為佢哋咧搭載嘅嗰個係JBL 嗰個杜比音效，機身配備4個喇叭，所以呢啲音效咧都好靈嘅。同埋咧，我哋可以同大家就係嗰個1秒天馬裏邊有好多遊戲啊、雲層，速度都非常之快嘅。我哋喺屋企中打遊戲啊，呢啲全部都可以㗎。呢個12.1寸嘅8+1 200G 嘅Lenovo平板咧，我哋俾大家呢個價錢1280蚊，就好平㗎啦。仲有另外一支平板會比較大啲，嗰個12.7寸嗰個就係搭載個天玑8300嗰個更加流暢，功能同呢隻平板都係一樣嘅。但嗰個平板嘅價錢12.7寸天玑8300，我哋俾大家呢個價錢。功能同佢都係一樣嘅。咁呢隻就係我同大家介紹嘅Lenovo嘅平板啦。大家睇到呢個就係我哋8+1 200G 嘅聯想電腦嘅處理器啊，呢啲全部都有晒喺裏邊嘅。如果大家嚟我呢度買呢啲平板咧，我哋會贈送俾大家電滑鼠啊、鍵盤啊、保護膜、保護套啊，呢啲全部都有配晒俾大家㗎，大家就唔需要去出片買啦。我哋配都送俾大家，呢啲係我嘅鋪頭嘅優惠，大家可以自己過嚟挑選一下保護套有幾隻顏色，大家都可以過嚟睇下啦。而家同大家介紹嘅第三件產品就係呢隻耳機啦。以前有朋友話想揾一支音質比較好一啲嘅夾耳式耳機啦，咁呢隻就冇錯㗎啦。呢隻耳機咧，佢係符合人體工學嘅，我哋戴上去之後咧就好舒服、好輕，就唔會戴到嘅耳仔好痛咁樣。呢個係雙麥高清嘅通話嘅，就係對出邊你打電話之後咧，佢比較高清㗎，就係人聲增強，音質非常之好嘅。大家可以嚟到我呢度試下呢啲產品嘅音質，呢隻音質都係非常之好嘅。而家同大家優惠價你係呢個價錢158蚊，大家可以嚟我鋪頭試下啦。充電寶啦，我哋而家同大家介紹一張中寶嘅充電寶，呢家細隻，出行啊、旅行啊都可以帶上佢，就唔去充，呢隻都好輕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呢啲充電寶全部都有3C 同埋 QR code 嘅，呢隻咧我哋都可以登到飛機㗎。呢隻係一文航安，佢嘅穩定性啊都好好嘅。呢隻就係快充嘅，我哋可以睇下呢隻拉電口都用得，Type-C 口都可以用得㗎。就係摩士並排㗎，質量都非常之好，我哋可以安全放心去用佢。咁而家呢隻產品咧，我俾到大家都係呢個價錢158蚊，都係呢個價錢啦，一樣價錢嘅，質量都好好㗎。有2個顏色，就係黑色同白色，大家可以揀自己中意嘅顏色啦。即係鋪頭咧，仲有其他好多產品，大家可以睇下。例如咧，我哋有眼部嘅按摩椅啊、頸部嘅按摩椅啊、吹風筒啊，呢啲全部都有㗎，大家可以嚟我鋪頭睇下。而家同大家講下點樣去我鋪頭嘅路線啦。出口，然之後咧，我哋行到呢邊，我哋見到呢個市場康樂大廈，沿準呢個市場康樂大廈。咁我而家行入去，行到呢邊見到個咧，我哋上咗呢個咧，然後左轉，轉呢邊，再左轉，右轉。今次視頻啦就到呢度啦，好，咁祝大家開心啦，拜拜。